繼續我哋啱啱所講，原來啱啱係唔關事，係大力少少插入去就得。我可能以為有咩頂住添，原來係大力啲倒入去就倒咗入去，直接倒落去個噴頭度。噴頭記得要開啊，向右邊就係開，向左邊就係 lock。佢個製出機 K1系列都係咁噶啦，全部都。咁啊，上料啦撳。繼續。佢有好多功能喎 ，AI Ultra。咁啊入料先，咁啊先校呢個外加啲卷係 PLA 嘅。咁佢有幾個溫，睇下嗰個 mon 先啊，俾大家。係啊，佢有幾個溫度俾你設定，進料同退料。我記得可以校呢個 PETG 就好似要250度。佢自己去嘅進退料前溫度將自動加熱至220度。咁我入咗料先啦，唔緊要。加熱然後入料。你見到呢個噴嘴呢個係咁升溫，係啊。正啊！個客一買就俾個新機佢啦，真係羨慕死人，我都想要。咁佢就喺後面隻手幫佢上料。因為佢呢個弧度太大喺度，上料嗰陣時係有啲阻力嘅，即係轉咗彎轉得太急啊！好，加溫，而家上料。咁快完成，再嚟未入到。因為佢嗰個位阻力大咧，同埋條軟管突咗出嚟咧，咁嗰個食力嗰個位置係少咗嘅，所以後面懟出嚟有時係懟得唔係咁好。如果咁嘅情況咧，一係就剪短嗰條鐵閥龍管，一係就由呢度喺呢度拆咗條鐵閥龍管，喺呢度負責篤料入去咯。係啊，拆呢個嘢又係好多人都係話難拆嘅，但係我拆就唔覺得話特別難拆喎。單手拆到，我唔明點解啲人雙手好難拆，單手拆到喎。咁後面入料難啦，因為條管長，等我得閒剪咗佢咯。不過等我下自己搞。咁由呢度開始入咯。如果覺得難就
個弧度太大，所以啊，我喺後面推線出嚟咧係難推啲嘅，因為你喺度扯線，然後喺呢度入，記得拍呢個仔右邊開，左邊鎖係將個齒輪鎖實。嗱，而家對咗入去啦，食緊料啦。你見到佢下面食料出緊嚟嘅，睇到？當你 feel 到食到料之後咧，跟住拍咗鎖住佢，咁佢自動食料落去噶啦。哇！佢個弧度太大，因為所以哎呀，食料係比較麻煩。睇到食緊佢，食多次啦。有啲人會將個擠出機直接改做靚啲嘅嗰個擠出機，200幾蚊個頭。嗱，而家食緊落去啦，睇出緊料啊，睇到。等佢食完之後就可以開始打小船啦。咁當然將塊玻璃擺返上去先陣間。好，上完料啦，咁啊將個熱床褪返落去先，或者將佢回零。佢呢度有得呢個可以加多色打印嘅，但係要買套裝，佢就可以變做多色打印啦。咁就開始打小船畀大家睇試下咯。好，咁啊打個小船。因為佢個 file 裏面有小船嘅，都唔使插 USB 添啊 ，USB 插呢邊嘅。佢自己本身裏面個儲存內存係有個小船同埋料架嗰啲圖形喺度，即係唔使用 USB 嘅。USB 應該係淨係攞嚟活機要做 file 嗰陣時有用嘅啫。咁啊可以直接打嘢，唔需要再調頻噶啦。啱啱因為已經開機嘅時候10幾分鐘設定咗啊，通常你打10零次到再調頻一次就係正常噶啦。之後就唔需要調頻嘅，除非你搬嗰部機嚟啦，咁啊重新調頻，咁啊直接打印得噶啦。咁我都試下唔噴膠水。佢呢部嘢極速都好快下嘅，我就係鍾意佢快靚正啊，仲要係快係冇意思啊，齋快。快得嚟，你個噴頭嘅速度即係流量要夠，先可以配合到佢快啊嘛。開眼燈畀大家睇清楚啲，同埋佢都好靜下，我覺得。冚埋塊玻璃啊，試下。塊玻璃我都未剝啊，塊膠。大家記住啊，如果同我買機咧，唔一定係新機嚟㗎，因為我 friend 可能以為係我用，所以佢先可能
特登掹部新機俾我。你正常搬翻機係有少少花痕啊，即係有少少使用痕跡咯，就唔係好似用全新咁俾我嘅係部。因為全新幾錢啊？4000幾蚊啊！咁你用3000零蚊買部新機翻嚟，買部搬翻機翻嚟正常啊。你買部新機翻嚟4000幾蚊，3000幾蚊賣俾你喎，係咪先着數？仲係國際版喎，國際版再貴啲喎。啲膠我全部唔搣個客，等個客自己搣。嗱，你睇下我買，就算係買翻嚟新機，我都照俾個客，唔會因為新機攞嚟自己用嘅。咁個客俾咗錢就係佢噶啦。咁我交代清楚晒啲嘢之後咧，有咩問題你可以直接問客服。如果有嘢壞嘅，問客服點樣整，等佢哋決定應該係俾咩零件你。咁你就俾個 QR code 佢，啱啱喺後面底下嗰個 QR code 就俾佢，等佢 check 下你幾時買嘅，保養期內佢就會自動話補翻零件俾你。佢會話你聽你大約係咩壞，咁佢就要寄翻零件俾你，你自己翻去換啦。好簡單嘅啫，其實通常都幾樣嘢：擠出機、齒輪、皮帶都少，風扇、電機係啊。佢呢個嘅電機咧，拆嘅時候咧，從個擠出機想拆開擠出機，要同佢分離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俾個電機吊住，佢會吊揈啊。係啊，佢又唔係俾你拆出嚟喎，佢會吊揈啊！你一定要揾嘢等一等，唔好等佢吊揈，好容易斷啊！佢條線，佢條三色線係幼到你根本拉唔翻佢，用辣雞都黐唔翻，一定係買個新嘅。雖然個電機好似50-60蚊，咁但係都唔係咁好咯，買翻嚟就爛係咪先？嗱，而家開始打緊嘅小船啦，你睇下速度，我未較快嘅喎，正常速度嚟嘅呢個我即係冇較快進啊成喎，100嚟嘅啫呢個，只不過係已經咁嘅速度嘅，諗下幾癲！我試下較極速，極速得嚟咧，佢仲要係而家100%嚟嘅啫，仲有2格去較。係咪？仲有1格，125係極速，較一格，而家較極速啦。咁我睇下咯喎，好癲嘅啲人話速度。如果活咗機仲勁啊，仲誇張啊！唔知佢9分鐘打完一隻船仔，8至9分鐘好似。睇，幾癲！拓足都係 A1 都係最快，都係500，佢呢個600。如果活埋機可以去到800，再調高啲可以去到1000。咁但係我唔建議大家調到咁快啊，冇意思啊！你而家呢個速度其實夠嘅，係唔使活機嘅。你太過快咧，你流量嗰啲跟唔上咧，冇意思啊，大家印唔到出嚟。記得啊，個蓋啊一定要小心擺放啊，同埋個 mon 啊，下面嗰個輕觸屏幕啊，揾嘢冚住佢，即係打兩件嘢去冚住個蓋保護佢。因為咧，好似我咁嗰個 NFV V3 咧，一撞就撞咗出嚟啊，爛鬼咗，跟住我都費事換啊，因為佢有遠程控制啊嘛，咁我用手機控制咯，唔使喺個 mon 度控制，咁都仲可以繼續用落去。係如果需要重新出廠設定嘅時候，你冇咗個 mon 咧就掃唔到碼，咁啊用唔到啊。咁去到嗰一步我先買啦個 mon。不過下一步我都諗住係買部 KMX， 買多2部翻嚟，我嚟幫啲客打印啲大嘢，因為300×300×300真係抵啊嘛！你揾唔到封箱機咁大，一有都好貴啊，點會咁平啊？你睇下個速度，而家最極速嚟嘅係，如果活埋機啊，諗下仲誇張。佢呢部嘢潛能好勁嘅，啲人話佢硬件好勁。係啊，嗰個雷達檢測啱啱我冇開嘅，應該可以開嘅。開個 AI 咧，咁佢就會掃一轉你嘅第一層，會唔會唔平？係啊，同埋佢嗰個 AI 攝錄機呢個，咁
咁佢又檢測到你打印有冇炒粉啊，有冇出錯，一見到有咧檢測得到咧，即時停咗佢嘅，唔會好似托足咁樣假嘅嗰個嘢，根本就係、都冇 AI 啲 feel 唔到，檢測唔到嘅 detect 唔到嘅，係咁炒粉喎，都照繼續同你打喎，咪嘥晒料咯。我哋呢啲即係打印親都20幾30個鐘一版嘢咁樣出嘅，咁你炒粉你唔停咁，我咪嘥晒料。咁呢樣嘢唔好咯，我覺得。但係嗰啲部嘢反而做得好，3年前出嘅機，用到而家反而都仲極之好用，我覺得 AI。用個 AI 真係 AI 唔係假 AI 啊嘛！我而家係冇塗膠水冇塗噴膠㗎，佢又唔會甩出嚟㗎。佢呢一版其實幾好用嘅，同 A1 同拓足 A1 嗰日一樣啊，係凹凸版啊。佢有隻黑色版咧 ，PEI 版啊，唔好用嗰隻版，黏性唔夠。即係有啲人話冷打版幾好用嘅，藍色嗰隻冷打版咧就會好用在唔使點樣噴膠啊，有時就可以即係黏到實，拆又易拆啦，即係掹起嘅時候。因為我而家唔係用3D 打印專用噴膠，我直情用噴頭髮嗰啲噴髮膠平啊嘛，因為咁我嚟黐咯。咁但係你可能打印多10零件到啦，你就要去洗一洗塊板，剷走嗰啲膠水，因為咧噴髮膠啲好厚啊嘛，噴出嚟好厚，你一定要剷走佢，或者用洗潔精剷走佢，因為咧越打越厚咧，調平嗰陣時咧會縮短咗佢嚟嘅，咁我好容易會撞件啊，一撞件就失敗啦打印。我點解要加呢個架？就因為佢上面呢一條面會撞到塊玻璃啊！而家加咗個架，係咪唔會撞到啊？啲人一開始唔知咧，冇裝呢嚿嘢咧，刮到塊玻璃起晒嗰啲粒粒出嚟花晒，勁唔靚啊嘛！即係你整到花晒，新機買翻嚟，雖然唔係話有潔癖，你買得官翻機嗰啲人都係㗎，你有完美主義就唔好買官翻機，買新機啊！好似我而家呢個情況嘅，買官翻機佢俾部新機你，真係黐線！我都要多謝我 friend，叫佢執多部俾我先，如果有嘅話。因為你國際版多成1000幾蚊好似，唔係換塊板好似400零500蚊嘅，但係都無謂啊！哇！真係快到唔樣啦，係啊！我都唔諗住活機啊，大家都唔好盡量唔好活機啊，夠用啦算啦。你唔好話去到啲咁誇張極速咁樣打印呢樣嘢出嚟，仲要係冇錯漏就好難嘅。即係如果你極速去到1000嘅話咧，即係而家嘅快1倍嘅再。咁你覺得打印出嚟嘅會唔會好靚啊？我當你打印到出嚟，但係應該都唔會好靚咯。呢一改咧，其他參數都要改嘅，個速度一唔同咗之後咧。你解放咗佢個功能嘅硬件嗰啲潛力之後咧，你其他嘢都一齊要改嘅，你要慢慢試出嚟嘅。你流量啊、噴頭嘅流量啲嘢都需要去調整嘅。如果唔係，你淨係校速就冇意思嘅。所以但係我都唔建議大家走去調整，唔好活機啊先嘅，冇咗保養啊會。同我買機保養係由我接收到部機開始去計嘅，唔係由你哋買嘅時候，由你哋嘅時間開始計嘅。所以訂咗機嗰啲，盡量快啲同我攞機啊！就唔好可能下個禮拜先攞，因為有時候有其他人想要機，咁佢係肯即時俾錢嗰啲，咁我會俾咗嗰個人先嘅。因為你擺喺度成個禮拜大佬，我呢個地方太細啊，根本擺唔到好多部，最多擺多2部 K1 就算，你再擺多部 K1 Mix 真係冇位啊！我買到 K1 Mix 同埋買到部 N3 V3 就唔會再買機去印住啦。你見我啲機全部都唔係用多色打印㗎，或者我買部Pro 啊 V2 K2 Pro 啊，我可能會買個多色打印嘅，因為差400-500蚊嘅啫，好似嗰個盒，即係多色盒子。雖然佢嗰個盒咧冇話有得控乾功能，淨係同你擺啲防磁珠入去，當你係一個儲藏室咯。咁但係可能打印某啲嘢咧，而家都需要用到多色嘅，間唔中會用到嘅。我唔係成日用到嘅多色，因為有時打啲玩具嗰啲咧都係用手塗，
上色係手塗上色，因為好嘥料啊。如果你多色打印，同埋時間又拉長咗咧，咁我不如因為你換一換換個顏色，譬如打印到呢度，下一隻色係黃色咁樣，你要換先退料，然後再進料，嗰下都成分幾鐘，又嘥時間又嘥料喎。佢嘔翻嗰啲廢料出嚟咧，起碼嘔咗幾 cm 出嚟嘥晒。咁可能有幾千層，你嘔咗幾多 cm 出嚟咧？係咪先？可能千幾層嘅，咁你真係嘥晒好多料啊！唔可以睇少嗰啲料，越多層數你係越蝕得多。佢仲要打埋嗰啲測色塔，即係你啲味色留咗喺個噴嘴度咧，佢會同你用咗佢，我哋換隻新色上去，唔會有串色嘅情況嘛，串埋一齊兩隻顏色，咁啊打印出嚟好肉酸咯。佢會有個測色塔，每一部嘅多色打印機，佢都有個測色塔功能啊。其實壓位又嘥料，我覺得單色咪算咯。不過可能你哋打印啲嘢需要多色啦，我就打印模型公仔出嚟就唔需要多色嘅，我用手塗嘅鍾意，係啊。幾快手？哦，唔得啊！佢呢個失敗咗已經，唔知係黏唔到定係上唔到線。我拉力太大啊！屌！